大家好，我係華強巴俊。呢一集視頻咧係同大家介紹一隻手機嘅 SSD 固態硬盤嘅。咁呢個 SSD 咧，佢係雷克薩呢個牌子嚟嘅。呢個牌子咧係1996年就已經創立嚟嘅，喺全球咧都係非常之有知名度嘅一個儲存牌子嚟嘅。咁我哋接落嚟拆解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已經打開俾大家睇下，呢一隻咧就係佢嘅主機嚟嘅。佢主機咁細一隻，非常之輕，非常之迷你嚟嘅。呢一隻咧係唔同於傳統嘅嗰啲硬盤，需要咁大一嚿。呢嚿咧佢嘅體積係非常之細嚟嘅，但係咧佢又唔同於我哋普通嘅嗰啲手機 U 盤或者係普通嘅 U 盤嘅，佢嘅速度咧係比嗰啲 U 盤嘅速度要快好多倍嚟嘅。呢一隻咧佢嘅速度係可以去到400 MB 每秒嚟嘅。咁如果你有需要傳輸嗰啲好大嘅文件，或者係保存一啲好重要嘅文件，呢一隻咧都係可以幫到你，因為佢嘅儲存嘅穩定性係非常之好嚟嘅，佢傳輸嘅速度咧都係非常之高嚟嘅。咁包括譬如話你係重度嘅嗰啲拍照發燒友，咁你經常有幾千張相片想揾地方存嘅話，咁呢一隻 SSD 固態硬盤咧都係可以幫到你嚟嘅，因為佢傳輸速度係好快，而且非常之安全嚟嘅。咁呢度咧，我哋眼見嘅就係佢配送嘅所有嘅配件，包括咗一個收納包啦。呢個收納包你平時就可以將呢啲配件收納喺呢入邊，咁想用嘅時候就可以攞出嚟用。咁仲有一條原廠嘅高速嘅數據傳輸線，呢條線嘅保存好，因為呢條線係比你普通嘅嗰啲充電線要快好多嚟嘅。咁仲有呢一條轉接頭，咁一頭插喺呢上邊，就可以插喺電腦，將呢入邊嘅資料過去電腦嚟嘅。咁呢度係一個說明書啦，一個 APP 嘅 QR code 啦，大家可以下載呢個 Apps， 跟住佢去傳輸界面咧會比較整潔啲。咁當然啦，你唔想下載 Apps， 直接咁樣插上去傳輸都 OK 嚟嘅。咁我而家就實測一下，用我哋嘅手機過入去呢個硬盤入邊，究竟佢嘅速度係點樣嘅快？咁呢個咧佢係有配呢條線，我哋將一頭插喺呢個上邊，另外一頭咧插喺我哋嘅手機上邊，咁樣就已經完成佢嘅連接嚟嘅。而且呢一隻係好細嚟嘅，我哋試下傳輸一個比較大嘅視頻到呢個硬盤上面嘅速度係點樣？咁眾所周知啦，我手機上面有好多小軍嘅視頻嚟嘅。我睇下呢一條，呢條嘅話係 4K 嘅視頻，有4GB 嚟嘅。我哋試下傳輸到呢個硬盤嘅時間係幾多？我哋傳輸到點呢個分享，跟住點呢個導出原片。喺呢度咧，我哋只需要喺我哋嘅蘋果手機上邊選擇呢一個牌子嘅 U 盤，點入去，點保存。咁快就已經過咗，頭先大家有冇數下係幾多秒？係非常之快嚟嘅。咁除咗我哋直接用我哋嘅相冊去過咧，佢仲有一個 APP， 你可以喺 APP 入邊咧將呢個視頻咧傳輸到你嘅硬盤入邊。呢個 APP 咧可以睇到佢嘅實時嘅速度係幾多。我哋都係揀翻呢一段片啦，我哋點呢度點一下備份，可以睇到咧佢嘅速度係400 MB 左右嘅，呢個速度咧係非常之快嚟嘅。4GB 就咁快，大家有冇數多一次究竟係幾多秒？咁我哋儲存完之後咧，就出現喺呢個備份盤入邊，就都係可以直接打開睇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少少，我係小芬。咁其實咧，傳輸嘅速度係同我哋嘅設備都係正相關嚟嘅。除咗呢一隻要快，咁我哋嘅手機都要快，先至可以啱去到最高嘅嗰個速度嚟嘅。咁我自己用嘅呢個手機型號咧係15 Pro Max 嚟嘅，咁呢個咧佢嘅速度咧係可以去到400 MB 每秒嚟嘅。
咁一啲其他牌子嘅旗艦機啦，譬如話三星、華為嗰啲旗艦機，有一啲都係可以達到呢個速度嚟嘅，但係未必每一部機都係可以達到呢個速度，因為大家都知啦，呢個都要快，呢個都要快，兩個快先至可以咁樣對沖過去嚟嘅。咁市面上面我哋直接用手機傳到呢啲手機 SSD 入邊嚟講咧，400 MB 每秒基本上已經係每一部手機嘅性能嘅極限嚟嘅。咁市面上其實都有其他人做緊嗰啲1000 MB 以上嘅，咁嗰啲咧其實就比呢啲400 MB 嘅要貴好多，貴好多好多。咁呢個都係點解我推薦呢一隻400 MB 每秒嘅一個硬盤俾大家嘅原因，因為呢一隻喺我哋手機用入邊嚟講咧，呢一隻嘅話係性價比相對嚟講比較高啲嘅，速度係可以達到我哋手機可以用到嘅最高速度，佢嘅穩定性都係同嗰啲幾千蚊、千幾蚊嘅嗰啲係冇分別嚟嘅。呢一隻同樣都係用緊非常非常之好嘅一個硬存顆粒嚟嘅，佢嘅穩定性係非常非常之夠嚟嘅。咁我哋用手機儲存入去咧，都係可以用到佢最高嗰個性能。咁呢一隻其實好輕，但係點解佢仲要做到呢個 size 咧？因為我哋喺數據傳輸嘅呢個過程中咧，佢係會發熱嚟嘅。咁呢入邊咧，其實最主要嘅空間係為咗塞入一個散熱嘅設備，因為發熱就會使我哋嘅傳輸速度變慢。但係我頭先傳咗10幾個 GB 嘅文件都係唔會發熱嚟嘅，因為佢係散熱做得非常之好嚟嘅。咁呢一隻1TB 嘅 SSD 固態硬盤咧，我哋買緊780蚊，佢係可以去到我哋手機可以用到嘅極限嚟嘅。咁喺呢度咧，我再重新講一下我哋嘅鋪頭位置係喺深圳華強北賽格經濟大廈地下 A07 鋪頭嚟嘅。咁都有好多客戶朋友同我講過，喺華強北原來有咁多個賽格乜乜嘅，而且咩仲有好多間智能穿戴。咁我喺呢度講多一次啦，其實咁多間智能穿戴咧都係唔同老細嚟嘅，賣嘅產品咧都有可能有唔同嘅。咁如果大家睇啱我嘅視頻，中意我嘅產品嘅話，一定要來到華強北賽格經濟大廈地下 A07 號鋪先揾到我哋㗎。咁上一集視頻咧，關於酷比魔方呢個平板拍咗之後咧，都有好多觀眾朋友留言提問啲問題。咁我而家就拍多呢條視頻解答一下大家喺評論區嗰啲問題。咁首先咧，呢部平板咧佢係國際版嚟嘅，佢係 Google Pay 啊，全部都係有嘅。Google Pay、YouTube、Google 嘅成套呢啲 Gmail 啊，呢啲全套都有嘅。呢一部機咧，因為呢個牌子咧本身佢都有做開國際版嚟嘅，所以呢部機咧一出廠佢就已經係國際版嚟㗎。呢一部機咧，佢嘅電池係5000毫安電池，5000毫安嘅話，我哋連續睇片嘅話，大概可以睇到4-5個鐘頭咁樣嘅嚟嘅。因為佢係一部細平板，我哋正常譬如話帶出街用，唔係一路睇緊戲嘅話，帶出街用咗成日都係冇問題嚟嘅。都有一個客戶朋友話，我展示畫面嘅時候個畫面唔係好清晰，咁我而家展示另外一段片俾大家睇下。播緊嘅係一條動物世界片嚟嘅，海底世界，大家可以睇到啦。啲色彩啊係非常非常之豐富嚟嘅，非常非常之豔麗。咁呢一部咧，佢嘅清晰度咧係有 2K 嘅清晰度，呢個解像度係非常之高嚟嘅。喺細平板入邊嚟講咧，其實呢一部嘅質素係靚過領導部嚟嘅。咁呢一部咧，佢嘅功能咧，可以做到無線投屏，因為譬如話我哋喺屋企上一部大電視機上面睇到我哋幫你裝嘅嗰啲一機一碼獨家會員嘅 Apps 嘅話，你都可以咁樣下拉呢度咧，去揾到一個無線投屏。咁同你屋企部電視機連埋同一個 WiFi 就可以將呢個畫面投射上去你屋企部大電視機啦。咁除咗投屏啦，呢部分屏都 OK 嘅。我哋長撳呢度分個屏幕，咁樣我哋可以同時操作兩個屏幕都係冇問題嚟嘅。呢個就係佢分屏嘅呢個功能。咁呢部機咧，因為佢可以插到 SIM 卡，所以我哋下載 WhatsApp 啊之類同人哋傾偈都係完全冇問題嚟嘅。咁譬如話我哋喺同人哋傾 WhatsApp 啊，或者係睇緊 YouTube 嘅過程中有咩中嘅嘢需要 keep 圖落嚟嘅話，我哋可以通過呢隻手指咁樣拉落嚟，佢就截咗一張圖落嚟。呢個截圖方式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嚟嘅。咁仲有啦，因為我哋呢部平板咧係
8.4寸嘅，帶出街非常之方便，非常之容易揸手，因為佢比較細。咁有啲人買俾老人家啊，擔心啲字體太細，我哋喺設定入邊都可以調校呢啲字體嘅大細。咁樣拉大咗 OK，上邊係有個預覽，我哋可以拉到最大，可以睇到成個字體啊都變得非常之大。我而家全部開到最大，翻到台面可以睇到呢啲 logo 啦，全部都變大咗，啲字都係變大咗嚟嘅。咁如果你需要買俾老人家嘅話，都可以將呢啲字體校大佢嘅。咁佢呢粒 CPU 咧係用緊 MTK 嘅8核心嘅芯片嚟嘅。呢粒 CPU 咧我哋用嚟睇下片啊、做下文書啊都係冇問題嚟嘅，係日常使用入邊係比較順暢嘅一粒 CPU 嚟嘅。呢一部機咧佢嘅內存咧係64G 嚟嘅，咁你喺日常使用啊或者係買俾老人家小朋友睇戲啊呢啲都係絕對夠用嚟嘅。咁譬如話你仲有其他嘅需要嘅話，佢除咗插2張 SIM 卡之外咧，都可以插到儲存卡嚟嘅。係咁呢啲一隻咧就係酷比魔方8.4寸嘅一隻平板嚟嘅。我哋係有送埋呢個保護套啦，送埋嗰個獨家嘅會員 Apps 俾大家，係賣緊780蚊嚟嘅，非常之抵嘅呢個價錢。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行到 E 出口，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 同埋一個 E1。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所以我哋要喺 E2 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順住扶手電梯直行，跟住轉左，繼續直行，就見到第2個扶手電梯。都係直行，可以見到 E2 出口。喺呢度見到 E2 出口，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中國移動，繼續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好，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唔係門口嘅。直行第9間鋪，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 號鋪就到啦。